我叫阿明啊，聰明嘅明。佢養貓。咁你叫阿狗咯喎？喂，狗啊！我同你真係加三大原則，第一就仲有咧？唔睇戲啦。仲有啊，唔去行街街㗎。你唔好再騷擾我嗰個 friend 喎！你娶咗佢啦咩咁快？我打啊！我等咗166,759元，你知唔知？係咩？唔係，我掛住。今晚我想請你睇戲，然之後行街，食西餐。邊有好東西啊？